300畝嘅湖景，首期5皮嘢月供4000零蚊，仲有一個產權車位俾你啊！呢個盤攞嚟度假養老最適合唔過啦！5皮嘢上車買湖景靚盤啦！嗱，呢度300畝嘅湖景夠晒靚啦，喺度度假養老，記住非常之唔錯噶，而且係超高嘅實用率，126平方可以實用到去到我哋嘅150個方啊！全屋嘅中央空調咧係用咗我哋格力品牌啦，廚房嘅膠標咧都係用咗我哋國牌一線膠標嚟噶。咁我哋樓下咧亦有直通巴士直接翻到香港荃灣太子噶，亦有我哋嘅快巴線咧係翻到我哋拱北關口啦，15分鐘一班次噶，分我哋嘅 A、B 線嘅。樓下亦有我哋皇家街鋪啦，落樓就可以滿足到各位街坊嘅日常需求嚟噶。自己揸車大約5個字時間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嚟噶啦。咁如果你話想去大型嘅商場嘅咧，咁呢度出發去到我哋嘅3號會員店啊，以及於華發商都咧揸車咧都係15分鐘左右噶。咁而家有我哋嘅產權車位啦，5皮嘢上車就可以擁有我哋嘅湖景靚盤啦，月供就係4000零蚊喎。感興趣嘅快啲私我發詳細資料俾你，我哋下期再見。